呢款戒指咧設計得好有靈氣嘅嚇，咁啊一個925純銀嘅底托啦，咁個主石咧就係用綠色嘅危地馬拉翡翠雕成葫蘆嘅形狀，咁啊色澤自然柔和啦，翠綠得嚟咧又通透嘅呢個主石，睇落咧好舒服㗎嚇呢一個戒指。咁啊銀托嘅邊緣咧就鑲咗一圈鋯石啦，閃力感十足嘅。咁啊成個葫蘆嘅造型咧更加之立體同埋突出啦。咁啊光影之間亦都有層次。鋯石咧就排面細緻鋪排啦，咁啊又唔會搶呢個主石嘅風頭，因為個主石本身都夠晒大粒嚇，而且又提亮整個氣質。我哋睇翻個尺寸先嚇。呢個主石係長度咧9.9，闊度咧就係8度啦。嗱，呢啲真係鑲嵌品質嘅一個質地㗎，呢一個戒指係好靚嘅。如果係驟眼睇咧，就你會覺得佢係一個豪華嘅鑲嵌或者好高級高檔首飾咁嘅感覺㗎。咁葫蘆佢本身咧寓意福祿雙全啦、健康長壽、辟邪納福，咁啊加上翡翠嘅靈氣，戴喺手上面咧就真係氣場滿分。危地馬拉咧佢係屬於高性價比嘅翡翠，佢嗰個顏色咧就比較鮮綠啦，咁啊而且佢個水頭呢個價位嘅水頭咧，其實我覺得係相當抵嘅。如果你中意有設計咧，有寓意咧，又唔浮誇嘅戒指，其實我覺得呢個都 OK 㗎嚇。呢個價錢亦都唔需要太貴。你睇呢個佢個編號咧就係呢度遮住咗少少先，搣開佢睇。好啦，我哋就當佢嘅編號就係呢個81485啦。咁呢一個價錢咧就500蚊。